你仲記唔記得我哋點解要加入幫會啊？我而家包你啊！溝我條女，好靚仔啦！係咪為咗唔俾人蝦？條氣唔順嘅，翻去喐翻佢，之後翻嚟揾我，我幫你講掂佢。嗰條友仔幾時死啊？由今日起，你哋就係虎將，阿鍾為五虎之首。老爺講歷史，我哋後生講冷史。今日喺甲洞，就邊個咁活？呢條友幾好㗎，唔使我為佢條事。我嘅嘢係唔可以俾人偷㗎。我哋個幫會叫海神，先有海再有。現在我只相信你。湛江唔會再分北區同埋南區，湛江批、甲洞批，你知唔知我做嘅所有嘢全部都係俾你㗎？呢條究竟係咩路？出嚟行，行得好咪做大佬咯，行得唔好，做啲上路。